嚟嘅，即係我都有嚟呢度食下嘢啊，或者嚟，即係其實我都有嚟黃大仙廟拜神嘅嚇。咁就可以見到頭先阿主席啊，即係有關單位都係好開心嘅。我諗對我嚟講，即係黃大仙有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就係傳統嘅嘢仍然可以保留到啦，亦都有一啲好新嘅一啲，譬如有啲我哋睇到活水公園啦。即係一啲新嘅 facility 或者新嘅景點，又慢慢已經出現咗好多咯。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其實原來黃大仙區，我當其時同阿專員佢解釋俾我聽嘅，原來係比我想象中係覆蓋嘅範圍再大啲嘅。因為黃大仙廟就好多人都會嚟拜啦，咁我都會中意嚟可能求下籤啊咁樣啦，同啲朋友。咁另外一個即係最深印象比較熟悉啲嘅咧，就係彩虹村，啱啱都有喺條影片嗰度出現啦。中學有一段時間，甚至乎係依家咧喺網上面呢度都係一個打卡聖地啦。咁我喺拍攝嘅時候咧，入到黃大仙見到好多遊客啦，有內地嘅，有外國嘅，或者泰國嘅，好多唔同嘅旅客嚟啦。我就覺得哇，原來黃大仙係咁多人會慕名而來嘅。跟住甚至到咧去到彩虹村嘅時候，我哋拍攝緊嘅時候，發現有好多韓國人喺嗰度打卡咯。咁我就覺得哇，其實黃大仙係一啲都唔比其他傳統嘅香港嘅旅遊嘅景點差咯。Hong Kong Singer Channel 讓每個人唱出心聲，我哋需要你嘅支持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 我哋 ，like、comment and share。